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嚟紙上談嘅呢個 channel，我係 No。咁今日嚟同大家講下呢個防藍光芒貼啊。咁就呢個純粹係算係一個個人意見嘅啫，就唔係專業意見嚟嘅。即係我唔係啲咩醫生啊、眼科醫生嗰啲去同你講防藍光芒貼，呢啲純粹係一個科技愛好者咁樣嘅角度去出發嘅啫。咁就同大家講下呢個防藍光芒貼，咁點解我自己唔用咁樣嘅啫？咁就事先聲明先啦，我唔係話防藍光芒貼冇用，我係覺得佢個實用性唔高嘅咁樣嘅啫。咁呢個係一塊高清芒貼啦，呢個係市面上最常見嘅芒貼嘅啦。咁就應該大部分人都係用緊呢種嘅啦。咁跟住咧就係防偷窺芒貼啦。咁顧名思義，佢個目的就係主要防偷窺啦。咁佢個缺點咧就係整體比較暗嘅。咁就跟住咧就係防藍光芒貼，咁就係防藍光啦。咁個缺點係咩咧？一陣間先會講嘅。咁跟住就係呢個磨砂芒貼啦。咁佢個特點就係可以少啲手汗嘅積氣或者油啊嗰啲積氣度嘅。咁就大個畫面會冇咁靚嘅，因為佢個磨砂個表面咧打散咗個熒幕嗰啲光線。咁首先俾大家睇下呢個電池光譜啦。咁咩？點解要睇呢樣嘢？咁首先大家要知道可見光去邊個位？可見光就大家見到紅色框框個位就係可見光啦。咁就好窄嘅啫。咁藍色喺邊呢？喺右手邊嗰部分，一細絕咁樣嘅啫。咁個大家所講嘅藍光就喺嗰度啦。咁大家要記住呢幅圖啦，因為會翻嚟呢幅圖嘅。咁大家諗下，平時落完雨，如果出太陽，咁好大機會出現一種咩嘅天氣現象呢？彩虹。咁彩虹個顏色次序係咩啊？大家應該都知嘛，紅橙黃綠青藍紫。咁個藍光呢，個藍色就喺青色同埋紫色之間。咁大家所講嘅藍光呢，就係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好啦，呢個小知識啦。咁通常點解藍光同太陽一樣嘅？有啲呢個叫羅克圖啦。咁我嘅太陽咧係黃偏，即係有黃白色咁樣嘅黃色啦。通常係咁，如果藍色嘅話，佢係比較高溫嘅，咁代表亦都係高能量咁樣咧。咁呢個純粹係一個小知識嚟嘅啫。咁大家講下藍光之前咧，即係點藍光討論藍光呢個問題之前咧，大家要首先認識下手機個熒幕。咁呢個係 iPhone 14 Pro Max 嘅熒幕啦，嘅一個 zoom 到好近距離，基本上用到差唔多顯微鏡嗰種級數嘅。咁就 iPhone 14 Pro Max 同依家好多手機一樣都係用 OLED 啦。咁就 OLED 就比較傷眼少少嘅，比起平時嘅 LED 嘅 LCD 熒幕嚟講。咁就呢個冇得，基本上冇解㗎。基本上你係要揀一，如果真係要嘅話，要對隻眼好啲嘅話，你要揀啲有 PWM 嘅牌嗰啲 OLED 熒幕。但係個問題係呢樣嘢唔係所有手機嘅廠商都會同你講嘅。咁最新嘅 iPhone 17就有呢個功能嘅，去校低呢個 PWM 嘅頻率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咁每一個佢係呢叫大家見到一點綠色、一點紅色、一點藍色咁樣，呢叫 subpixel 子像素。咁點為之一個像素咧？總之佢一個 group 就係一個像素，但係因為佢呢個叫做鑽石排列啦，咁代表佢咁咩意思咧？就呢種 pattern 呢種排法叫鑽石排列，咁代表佢有唔同排列方法嘅。咁點為之做一個像素？其實冇一個好清晰嘅定義嘅。但係如果平時 LCD 啊、LED 嗰啲熒幕咧，咁就會係紅藍綠咁樣為一個像素咯，因為通常佢係 size 係一樣嘅，唔會變嘅。咁但係 OLED 就唔係啦，OLED 就好多時佢大細咧，佢哋嘅紅藍綠色個子像素呢個大細唔一樣，咁所以咧佢哋好難會 exactly 判斷到點為之一個像素嘅。因為你見到好明顯綠色，佢個 size 係差唔多兩個藍色咁樣嘅喎。咁你唔會話一個綠色嘅子像素等於一個藍色嘅子像素噶嘛？咁樣咯。咁
通常咁大家知道啦，咁個藍光喺邊度出嚟咧？就係藍色呢啲子像素。咁我哋大家睇到熒幕點樣個白啲顏色點樣出嚟咧？咁白最常大家一定要知道咧，當你推個紅色做去到最光，綠色去到最光，藍色去最光咧，咁佢就會出白色噶啦。假設佢哋光度一樣嘅話，咁如果你用咗防藍光光貼，咁佢咪會擋藍光咯？咁我哋假設佢淨係擋藍光呢一個光線嘅啫，咁就唔擋綠色或者紅色。咁會發生咩事咧？呢度有個示範效果，呢度有上下有兩幅相啦。上面嗰幅咧係維港啦，咁就比較藍色比較多嘅。咁下面嗰度係一個洞穴嘅相，係去沖繩嘅。咁就呢個示範效果啦。咁假設呢個我用 Procreate 去做整嘅一個示範效果，咁就係中間嗰幅咧就係我移除咗25%嘅藍色。咁右手邊嗰張咧就移除咗50%嘅藍色。咁大家你可以見到明顯地黃色好多嘅，特別係上面嗰張。咁下面嗰張咧，因為佢本身藍色嘅顏色藍色唔係好多，咁變咗你就算減25%都冇乜太大分別。直到你望下啲人啊咁樣樣，你先會明顯見到佢哋啲皮膚會偏黃。咁50%就當然好黃啦。咁上面嗰度咧維港嗰兩張咧，你見到其實25%已經好明顯噶啦。咁所以就係呢個你防藍光 general 防藍光嘅效果，咁就係你個顏色會歪咗。呢個係冇得避免嘅，因為佢擋走咗部分嘅藍色光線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已經知啦。你如果擋得到藍色，你唔可能就算你開到最光都好，你唔可能得到一個完整還原嘅顏色，即係你個 mon 已經係叫偏色噶啦。咁你睇嘅嘢就會唔會好似你影咁樣樣嘅實際內容咁樣樣啦？仲未計呢個本身手機嗰啲相機嘅演算法啊嗰啲嘢，仲未計呢啲影響喎，未計呢啲因素去影響佢喎，淨係你個 mon 貼已經影響咗你嘅觀感。你睇翻你嗰啲相啊，或者睇 YouTube 啊咁樣樣嘅觀感。咁第二個問題就係光度下降啦。咁頭先咁講，因為你擋到咗部分藍光嘛，然後呢部分藍光係唔會彌補到嘅，因為你本身就係冇咗，你喺個熒幕嗰度隔走咗部分藍色。咁你如果係咧，如果光度唔夠，咁點啊？一係就等你部手機自己去調光。咁就睇下你個芒貼本身影唔影響，會唔會即係幾影響佢個感光度嘅 sensor。本身手機你個熒幕入面係有個咁樣嘅 sensor，不過大家係唔會點樣留意到嘅啫。咁如果佢冇乜點擋嘅，咁佢光度依然係會佢會少咗少少，就係少咗藍色嘅部分。咁係啦，如果佢擋咗啲嘅話咧，佢返回仲會誤判咗，以為你去一個比較暗嘅地方，所以較低啲嘅光度，有呢個情況可能發生嘅。咁另外就係顏色會唔平衡啦。咁頭先講咗啦，因為你冇咗藍色啊嘛，咁就變咗你所有嘢都偏黃啊、偏紅咁樣樣啦，係偏綠啊。咁啊，一係手動調光啦。咁你如果覺得因為你擋到藍光啊嘛，咁你會比平時暗咗咯。咁你就要較多啲光，較光啲啊。咁就你會用多咗電嘅喎。咁而且佢都一樣啦。咁顏色都唔平衡嘅。咁至少呢樣嘢就防偷窺同埋磨砂都唔會發生，因為大家佢擋嘅光度都一樣嘛。佢係按比例係擋嘅嘛。佢唔係特定淨係擋某啲顏色，唔似防藍光芒貼。咁啊，呢個係最主要嘅光度唔夠，係即係光度問題係幾影響你用手機嘅使用體驗嘅，或者其他電子產品啦。而且仲有一個另外問題就係好嘅防藍光芒貼咧係唔平嘅，我見到有啲係超過200蚊嘅港幣咁樣樣嘅。
咁嗰啲就係主打佢除咗防藍光之外，就係偏色嘅問題會少好多啦。咁但係要成200蚊、200幾蚊一個芒貼喎，咁就大家自己要衡量抵唔抵啦。呢個就咁。另外點解我會覺得我唔需要用呢？因為其實好多手機咧已經有得較減低呢個藍光嘅功能。咁舉個例子，Apple 就係 Night Shift 啦。咁 Windows 就係 Windows 電腦嘅話就係夜間模式啦，叫 Night Mode 啦。咁佢哋大家都會個目的就係減少藍色嘅光線出嚟。當然同其實一樣嘅，都會令到你嘅畫面偏黃、偏紅、偏綠咁樣嘅情況。咁但係你本身手機已經有嘅咯喎，咁你係咪有冇需要仲要買多一個防藍光嘅芒貼咧？但係你諗下喎，你手機有嘅功能，你可以自己唔需要嗰陣時，你可以熄咗佢噶嘛。你芒貼你冇得熄咗佢喎，你淨係掹走個芒貼喎，咁你都會嘥咗嘢嘅。咁大家就要諗下呢個問題。咁大家又係翻到嚟呢度啦，呢個可見光。咁其實大家諗下，我其實大家諗下，頭先高過藍色嘅能量係咩？紫色。紫色以外嗰啲叫咩？紫外線。紫外線大家日常最見會有咩？太陽咯，即係你行出街已經有噶啦。即係其實你行出街個能量已經高過你手機電腦藍光嗰啲能量，係咁樣。咁所以係咪一定要防藍光呢？咁但係除非你係日日都搽太陽油擋紫外線咁樣，咁但係你唔會搽落隻眼度噶嘛，你最多搽落皮膚度噶嘛。咁所以就係咯。我會覺得呢種情真係冇乜個作用，唔係好大啦。如果你係要防藍光，都係嗰句，唔係冇作用，但係你出得街，你生存得嘅，你有好多嘢都係會提供一個高能量、高過紫色嘅光線，即係紫外光呢啲。咁另外一樣就係time 時間啦。點解咁講呢？當你一日睇10個鐘頭、8個鐘頭 IG、WhatsApp、Facebook、YouTube，咁其實防藍光究竟可以幫到你幾多呢？都係嗰句，係幫到你，但係你一日用手機用10個鐘頭、8個鐘，淨係喺度睇 IG、WhatsApp、Facebook、YouTube 呢啲嘢，其實你嘅眼已經好傷嘅。如果你隻眼完全冇休息嘅話，冇乜嘢點休息嘅話，其實防藍光我唔認為幫到你幾多。即係如果你可能跟足翻眼科醫生嗰啲講嘅，睇1個鐘頭唞10分鐘咁樣望下遠嘢咁樣嘅，其實我覺得佢個作用遠遠高過防藍光芒貼，就咁呢樣嘢。咁係咯，今次嘅防藍防藍光芒貼嘅話題就講到呢度先。咁有咩意見啊，或者有啲咩 idea 想分享嘅都可以留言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